人問我到底你個小朋友想唔想 playgroup，又或者參唔參加興趣班好？今日就同大家嚟個學術討論。呢條片咧，我係唔會加任何個人意見，我係純粹分享我之前做過嘅一份研究嘅啫。咁我嘅研究對象咧就分咗4 group 嘅。戴定個頭盔呢一個研究咧，主要係針對翻我研究對象，只係嗰4 group 小朋友，所以唔能夠以偏概全，純粹俾大家參考參考嘅啫。為咗等大家容易啲理解個研究結果咧，我將會用啲我好唔想用嘅字啦，例如係高分低能啊、低分高能啊，嚟同大家解釋嘅。好啦，第一 group 上興趣班，家長唔理佢嘅呢一班小朋友呢，佢哋係高分低能，而且唔開心。第二 group 就係上興趣班，家長理佢嘅呢一班呢係高分高能，兼且 OK 開心啦。第三 group 咧就係既唔上興趣班，而家長亦都唔理佢哋嘅，咁佢哋係低分低能兼唔開心嘅。而第四 group 唔上興趣班，但係家長理佢嘅呢一班小朋友係高分高能，好開心。咁我承認咧，我呢一個研究並唔係完美嘅，因為我冇講到家長嘅學歷背景啦，亦都冇講到佢哋本身嘅家庭環境啦，即係冇好多呢啲咁樣嘅元素啦。主要就係講佢哋係有冇參加興趣班啦，家長有冇理佢而得出嚟嘅一個結論咯。又或者同大家分享一個我細個嘅故事啦。以前讀幼稚園嘅時候咧，我阿媽日日都接我放學嘅，咁跟住我哋就會去街市買餸啊，然後就會去買飯食啊，再買埋下午茶咁樣嘅。咁但係有一排咧，佢就放低我喺學校啦，我就喺學校食埋飯啦，我先翻屋企嘅。我喺學校食埋飯啦，同小朋友玩啦，嗰段時間咧，我係完全冇得着，我淨係學識咗咧，我要點樣排隊啦，學識咗咧，我要舉手咧先可以飲湯。但係咧，我阿媽接我放學嘅時候啦，我哋去街市買餸啦，我學識咗點樣認啲銀仔，我仲學識咗點樣落單啦，學識咗點樣夾個麵包落個盤盤度啦，學到好多嘢㗎，即係可能會認下啲貨品嘅英文名啊，計下數啊，又會即係訓練到個膽量，叫下人啊，幫下人拎嘢啊，做個有禮貌嘅小孩子啊嗰啲咯。又或者可能我阿媽去電髮，我會陪佢電髮咯，跟住我又會學識耐性啦，我又會知道哦，原來要洗咗個頭先嘅，然後就有部咁樣嘅機咧喺你個頭度發下發下咁樣，之後咧你個頭就變包咗頭噶啦咁樣，即係會知道呢啲嘢咯。最重要係咧，嗰段回憶咧，我一直都記得咯，即係我會記得以前大快活咧嗰個 logo 係呢個小丑笑哈哈啦，我最中意咧就係食佢哋嗰個茶碗蒸啦，但係而家好似冇啦。咁啊，我仲好記得咧，當時咧喺茶餐廳外面咧有一個電話亭仔啦，係和記嚟嘅。我又會記得咧，當時咧個油桶係紅色啦，但係唔知點解突然之間咧就變咗綠色嘅油箱啦。我諗呢啲回憶咧，應該上興趣班係唔會有噶。我都明白咧，而家做家長唔容易咯，即係可能會覺得，哎呀，人哋個個小朋友都參加呢樣，參加嗰樣，我個小朋友冇參加，會唔會好輸蝕啊？咁到底係上興趣班重要啲啊，定係你嘅陪伴重要啲咧？